癲嘅呢架嘢，癲嘅。佢普通轉速嘅時候啲聲咧，真係唔係幾開胃嘅，但係高轉時候啲聲，哇！因為頭先我好刻意咁再俾多啲油，睇下佢個尾嘅動態係點嘅。哇！真係咁樣再揈多少少出去，哇！我唔敢俾油，我唔敢俾油住，尤其是喺大帽山呢啲路。頭先大家睇 Edmond 揸呢部車咧，揸得咁 happy， 原因喺邊度咧？2019年 AMG 推出 M139 2公升直4 Turbo 引擎，最高輸出310 kW， 即係去到421匹馬力，成為當時最高輸出嘅量產4氣缸引擎。當時 AMG 將呢副咁誇張嘅引擎放喺45同埋45S 型號，其實嗰時已經好好奇，人人都將精力放晒喺電動化上面，點解 AMG 仲肯投資落去一部咁高輸出、產量又唔係好高嘅4氣缸引擎度呢？2-3年後我哋有答案啦，原來 AMG 一早已經鋪定路 ，M139 唔係淨係 serve 小型車，全新一代嘅 C63 SE Performance 就係將呢副引擎再谷進啲，去到476匹，再一次刷新輸出紀錄，加埋嚟自 F1 賽車嘅 Performance Hybrid 技術，做出一套最高輸出有680匹嘅混合動力系統。喺我哋仲等緊全新 C63 SE Performance 嘅時間，都可以拎部 A45S 出嚟感受下呢副 M139 有幾兇狠。A45S 呢副引擎世界最強4氣缸，我一路都冇試過，因為之前一路都夾唔啱嘅時間，梗係 S Plus 啦，都係冇 Race 先，幾好聲喎幾黐線，短暫爆到你個人嘅腎上腺素咧，係咁轟出嚟嘅。哇 ，mid range 好犀利喎！哇！真係另外一個境界嘅4氣缸嚟嘅，點解咁嘅？之前都有聽阿父講話，哇，完全兩回事，哇，真係兩回事嚟嘅。唔得，試多次先。黐線！夠啦，試完直路，癲嘅呢架嘢，癲嘅。咁而家我哋上大山再試下啲彎路，哇，卜卜跳添，嗰支針打得好深添，打咗好多藥落去。嗱，頭先喺直路試嘅時候咧，我已經感覺到，當你用 Sport Plus 甚至 Race 嘅時候咧，成個波箱嘅反應咧，起碼喺 A 仔上邊，喺 C 仔上邊，我都冇見過咁快嘅波箱嘅，發神經嘅嘭嘭聲嘅波箱。呢個8速 DCT 好肯轉波，好肯去到高轉。當然佢去到某啲位，譬如頂到6000，你仲要 downshift，佢就唔俾你做嘅。咁但係佢將個保護傘降到好低啊，所以好多時其實 downshift 都做到嘢㗎佢。當然啦，你好快就可以摸熟佢原來有咁嘅特性，咁你就可以真係盡情啲用到佢嘅波箱，用到佢 engine。因為呢副 engine 咧，佢普通轉速嘅時候啲聲咧，真係唔係幾開胃嘅，但係高轉時候啲聲，哇好 Q 快呢架車！哇個尾咁肯行嘅，而家係 Sport Plus 咋，未去到 Race 啊！哇好肯搬啊尾！嗱，相同嘅彎角我揸過 A35㗎。A35係冇咁主動去搬個尾，因為頭先我好刻意咁再俾多啲油，睇下佢個尾嘅動態係點嘅。哇，真係咁樣再揈多少少出去，但唔係甩尾嘅，真係，哇，都幾癲喎呢架嘢！
臨尾6000零轉再 kick 一下，你好難想像 Mercedes 係咁樣做。因為佢將架車 tune 到咧好狼死嗰種感覺，喺丁九一路揸上嚟，第一個感覺呢架車嘅懸掛咧係升級咗嘅，佢啲 suspensions 嘅 parts 啊，全部都係用翻起碼400幾匹可以應付嘅嘢嘅。咁另外個 cam 把又改咗啦，仲係加咗啲撐桿啦。基本嘅格局咧都仲係前麥花臣下搖臂，再係後邊4連桿咁樣嘅。但係咧，我係好出奇佢嘅慢速嘅時候，我自由感覺佢唔硬啊。嗱，當然我所謂嘅唔硬唔係好似房車嗰種軟腍腍啦嚇，但係我係 expect 佢再硬少少嘅，因為以德國人嗰種 tune 高性能車嘅方法，你去到某個馬力就係要咁嘅 setting 㗎啦。佢哋真係幾程式化咁覺得係必須嘅，因為你真係咁高速嘅時候，你真係要好穩定架車。但係佢好在一個地方就係佢有 adaptive 嘅 suspension， 佢可以做到個 damping 嘅效果好唔同。即係好似而家咁行，呢啲咁嘅路面一接駁高咗，我又唔會嘭一聲嗰啲。最詭異係你仲感覺到條胎係仲做到少少嘢，個胎壁，跟住個 damper 又做到少少嘢。係個懸掛 rebound 係會好快嘅，個轆好快落翻嚟嘅。我仲以為421匹世界 No.1 引擎嘅 A45S 一定係好辛苦啦，平時揸原來唔係嘅。唔好講咁多慢速嘅嘢啦，我哋講翻啲快速嘅嘢啦。試下 race mode 先。哇！咁你真係行㗎！而家係 race mode， 野獸一樣呢架嘢根本。只要你堂太一唔夠直啊，你狠少少俾油，佢就行噶啦。其實就係個尾就喺 race mode 就咁甩出去噶啦。喂，呢個 setting 好明顯同 A35嗰個完全唔一樣。哇！我唔敢俾油，我唔敢俾油住，尤其是喺大帽山呢啲路。哇，好快㗎嘢！我啲力其實由 mid range 都係大概2000零去到5000幾，好勇啊，勇得好緊要。加上個波箱其實變速得好快，始終2000cc 計4盤，佢盡晒力咁揸每一分嘅力量俾你。其實佢都做得好密㗎做嘢，咁你都要好密咁做嘢咯。咁當然啦，轉完波 upshift 完，其實換取出嚟嘅速度係好 Q 快。咁我而家用保守啲嘅方法揸，就係我會 downshift 一個波，譬如用3波過一個彎，但係我試下用2波谷個轉數嘅時候，我啲力量啊，如果你係上緊山嘅時候更加明顯，你俾多少少嘅時候，成架車係想喂轉快啲，轉快啲，個尾嘅動力係好似突然間強咗好多嗰種感覺，比我之前試嘅 A35係明顯好多。甚至乎同類嘅4驅都冇呢一部 set 到咁 aggressive 嘅，根本就係由頭到尾我就係快嘅，我就唔係善男信女嚟嘅，話俾你聽。哇，好得人驚，要克服嗰種心理嘅關口，慢慢摸熟呢架車。哇！我直頭感覺到稍為盡雞少少嘅時候，個車頭係會惡起嘅。當然而家上緊車就更加誇張啦啊！哇，好短促喎！一去到2、3波，噏一聲就用盡咗轉數嘅。其實呢套4驅咧，我自己感覺都仲係偏好後驅呢種感覺。而家我用緊 race mode 啦，我諗就更加明顯啦。你喺啲彎度一俾油嘅時候咧，係個尾嘅動力明顯係強過頭嘅動力嘅。咁但係當個路面一有起伏跳彈嘅時候，個頭尾又不斷咁調配緊，咁就會好似同一時間頭尾轆咧都有少少離開地面咁嘅。其實係有時差嘅，但係因為你快啊嘛，同埋個軸距短啊嘛，咁就自不然好似一瞬間兩個轆係同一時間唔喺個地面咁嘅。事實上唔係真係完全離開地面嘅，大家要明白。如果真係離開地面，我死咗啦啊！比重少少有，哇！即刻個尾捲入個彎裏邊。
哇！我耳仔好紅添啊！哇，熱晒我耳仔。我覺得呢架車係近來真係少有俾到我。原來400幾匹嘅4盤跑車仔，哇咁鬼刺激㗎喎！我知 AMG 不嬲都狂野㗎啦，但係我冇諗過係擠落 A Class 咁癲㗎喎。OK， 但係呢400幾匹又好似我成日都用得到咁嘅喎，好神奇嘅一副 engine 嚟嘅喎。所以呢副 engine 其實有好多嘢可以講嘅。咁當然講呢啲咁技術嘅嘢，梗係交翻俾我哋龍 Sir 啦。大家準備好留堂未啊？坐定定啦嚇！頭先大家睇 Edmond 揸呢部車咧，揸得咁 happy， 原因喺邊度咧 ？engine 輕，馬力大，揸上嚟梗係 happy 啦。但係唔單止係咁啊，而且呢部車佢能夠營造到嗰個扭力曲線咧係高轉扭力、高轉馬力，揸上嚟咧就回復翻我哋最中意嗰種油車嘅高潮喺後邊嗰種感覺啊！要做到咁咧，其實真係唔簡單嘅喎。嗱，馬力咧就係扭力乘轉速啊嘛。咁你要做到大馬力咧，就即係話扭力強勁，轉速又可以做到好高。於是乎咧，第一件事你要考慮呢部 engine 設計嘅時候咧，就係要盡量減低內部嘅阻力啊！大家都會聽過一啲叫做 Landau Slide 嘅絲筒嘅結構啦。嗰個 turbo 個 bearing 咧，亦都係用 roller bearing， 亦都係為咗減低阻力。咁阻力低咗，部 engine 可以轉得快咯。我點樣可以俾多啲力佢咧？咁大家都話多啲風，多啲油。咁啊，自然會出多力啦。嗱，講就好似咁講啊，但係你個冷卻系統應唔應付得嚟啊？力量咁大嘅時候，成部 engine 個剛性頂唔頂得住啊？呢部 engine 咧好多地方加咗料㗎，譬如佢嗰個缸體啊，佢係用一種叫做 chill casting， 即係話咧集合咗兩種鑄造方法嘅優點於一身嘅。佢仍然係用砂鑄，但係佢嗰個帽嘅外側咧。佢用金屬帽啊，可以做混水啊，令到成個 engine block 嗰個剛性咧係好強啊，而且咧就用 close stack 設計嘅。咁你見到咧，基本上嗰4個盤咧，周圍都係物料嚟嘅，你好少見到好多通窿嘅位嘅，好堅固。而且 piston 同埋 connecting rod 咧都係鍛造嘅，曲軸係鍛造嘅，確保每一件零件咧都能夠承受好大嘅力量。咁至於點樣入多啲氣落去咧？大家見到呢部 engine 咧個安放嗰個位置係唔同嘅，佢係調轉擺嘅 turbo 喺後邊，除咗可以令到部 engine 咧坐低啲之外咧，生氣同埋死氣嗰個氣流咧係順暢好多。turbo 咧係用一個叫做 twin score 嘅設計啊。嗱，twin score 嘅好處咧就係將雙輪嘅氣缸嘅氣流咧隔開，令到佢唔會同時一齊衝入去個 turbine 喺度。令到個低轉嘅反應係好啲嘅，而且成個 turbo 咧嗰個冷卻咧係集風冷、水冷、油冷於一身，確保佢喺高性能表現嘅時候咧係穩定嘅。仲有佢就採用咗一個大嘅 exhaust valve， 唔需要嗰個 intake valve 咧同佢嗰個 valve overlap 咁長嚟到增加嘅氣流啊，因為呢一種舊嘅做法咧係好嘥油、好唔環保嘅。入氣順咁俾油又如何咧？第一個咧就係 direct injection 啦，咁咧佢有一個好高壓力嘅噴嘴咧，就直接噴落去氣缸入邊，確保佢咧喺低轉嘅時候咧係可以好好力。咁除咗 direct injection 之外咧，佢喺 pod 嗰度咧亦都有幾支擠嘴嘅。高馬力嘅時候咧，就係靠 pod 嗰幾支擠嘴咧係提供更加多嘅油量同埋更加好嘅混合嘅。呢個 turbo 咧個壓力高到2.1個巴，真係好犀利嘅。嗱，呢部 engine 咧用咗咁多高科技、落足心機嘅設計，重量輕、馬力大，唔單止 Edmond 揸得 happy 啦，我都想嗱嗱聲走翻轉啦。嗱，呢部車採用一個叫做 4MATIC Plus 嘅系統，車迷一定聽過上一代嘅 4MATIC。呢個 4MATIC Plus 咧個情況咧就更加有趣啦，動力咧就直接入到個尾牙度，然後咧呢個所謂嘅尾牙咧其實係冇咩牙嘅，係裏邊有2個 multi-play clutch。於是乎，按需要你可以俾動力任何一個轆，亦都可以咧2個轆都冇俾動力，甚至乎咧你如果中意玩漂移嘅話，你可以將2個轆咧將佢鎖成一起。於是乎呢400幾匹嘅馬力咧就可以任意咁樣發揮。你中意嘅話，真係可以攞去漂移嘅。點啊，劉生？幾年後你終於試到呢架車啦？係咯，慣唔慣啊？爭住試你嗰陣時，好癲啊呢部，好癲啊！好癲啊 ！Hatchback 真係未試過咁嘅境界嘅。其實講真，早幾年你叫我諗 Hatchback 可唔可以嚟到呢個境界、呢個水平咧？冇諗過嘅。
其實我就冇諗過 AMG 咁 tune 法啊！啊，你話大馬力嘅其他車廠都一路 upgrade 緊上去啦。係啊首先佢係 jump 上去先啦，係即係突然間砰嗰聲跳到係你追唔到我嘅嗰種啦。第二就係我覺得有啲鬥氣嘅。有啲㗎，我都覺得有啲鬥氣㗎，即係佢一路都係唔同你玩㗎嘛早期。係啊，突然間我一玩就玩到最盡，你300零400，我就400幾咯，等你有排追。仲要攞副2000出嚟玩。咪係咯。第二就係佢個 tune 法就係 tune 到架車好狂野啊！嗰種狂野法係我覺得揸一轉我搞佢唔掂啊！我仲要揸多幾轉，即係慢慢摸熟啲啊架車。或者你樂而忘返啦，玩咗咁耐唔返咧。係未學滿師啫。但係我想像唔到咧，你話我幾年前諗唔到一部咁嘅車啊。嗯。我諗緊幾年後仲會唔會有啲咁嘅車咧？因為嗱，大家都明電動車個時代嚟咗㗎啦，即係個個造車嘅人、買車嘅人都好大個注意力擺咗喺電動車度㗎嘛。咁如果真係冇後繼，冇呢啲咁嘅級別、咁癲嘅汽油 hatchback，變咗電動車，好似真係少咗啲嘢。係咯，個世界真係少咗啲嘢。同埋暫時我真係睇唔到電動車可以取代到呢種感覺。冇啊，電動車唔會有呢種感覺。嗰種好機械、嗰種力量嘅嗰種交流啊，係啊，每一下 traction、power、engine、波箱，所有嘢加埋嘅感覺係好具體嘅。呢個整體係好強烈嘅一個人同機械嘅交手啦，交流係啦啊，最低限度你架車要做到呢樣嘢先咯。係，佢要有一套經脈喺度先啦，有個經絡喺度先咯。係，都係幾另類嘅嘢，即係呢個世界可能從此消失嘅嘢嚟。有機會冇㗎啦。唔係喎，C63又有重燃希望咯喎。C63同一副計喎。係啊，都係 M139，但係嗰副 tune 得仲勁啲喎。係啊470幾匹。係啊，搭埋套 Moda 680匹，哇，680匹好得人驚啊！好期待。係啦，C63。咁記住訂閱我哋 channel，撳埋個鈴鈴，仲有 CLS，follow 埋我哋嘅 IG、Facebook 啦。仲可以 Super Thanks 我哋㗎，多謝晒。咁尷尬嘅你講係啊，咁尷尬嘅，都照要啦，你睇。